林欣彤揾埋巨聲幫慶祝頒獎禮大豐收，炮製賀年盤菜，揾正兩位揸筷子都唔叻嘅竹星型男幫手之餘，自己亦瘋狂偷食喎。我而家試下味先。啊咁樣，係喎，冇錯。好味。睇嚟阿 Mac 今年真係過肥年，而兩位男士更主意多多，越砌越出位。有咩玩法都唔知幾時先有得食喎。師傅，調轉咗喎。先一出場啦。係啊。哇！點解評價幾多分啊？呢個整狀出嚟喎。好在有梁師傅出手，佢仲話盤菜有盤滿缽滿嘅意思，最緊要好意頭。好啲意頭咪得啦，好似呢個咁鯪魚球咁，但係我哋就叫佢做菜圓滾滾咁就得㗎啦。你哋知唔知點解新年要有蝦？燒蝦係咪？係啦。知唔知呢個係乜嘢啊？頭先你話係鮑魚。呢個鮑魚咯。呢個唔係叫呢個唔係叫鮑魚，呢個鮑魚個細佬。鮑魚個有細佬㗎鮑魚？冇嘅，我講笑嘅啫。但係呢個係蠔豉嚟㗎嚇，真係發財好市。咁啊，呢個一定要嘅嚇，做生意嘅人。我哋做 partner 嘅。缺少咗呢樣嘢就唔成就。呢個鮑魚啦，嗱呢個就真係鮑魚啦。好嗱，我就砌好晒啦。咁你落埋個汁咧就可以㗎啦喎。OK，我幫手一齊啊！1、2、3，哇！好靚啊！呢個步驟係最難做嘅。揾埋坐定定等食嘅廖 Sir、譚嘉儀同胡鴻鈞，巨聲得獎人馬齊齊賀年，聲勢都唔同啲啊！唔好客氣啦，大家。咁多嘢食，梗係唔好客氣啦！阿 J 更加係第一次食盤菜，同第一次喺香港過年，感覺新鮮。我覺得香港咧比較咧就嗰個氣氛真係好好啊，係咯，咁就喺呢個嗰邊咧就會你見唔到呢啲特色㗎，好似一食呢啲人我未食過，過年同埋熱鬧啲啊，係咯熱鬧啲咯，咁呢度就多啲親戚朋友喺度啊。講到新年，阿 Mac 自爆係為食 Mac。咁通常新年放假㗎嘛，咁就會瞓晏少少啦。但係醒嗰一刻咧，就係俾媽咪嗰啲蘿蔔糕、年糕味喚醒啊！你要衝出廳咁樣，喳咁樣。咁齊人咁高興，大家都希望龍年心想事成。希望咧可以喺樂壇入邊發展。哇！你有冇時間啊？做生意又大家心聲。咁阿 J 嘅願望係咪學好啲中文啊？係啦，梗係啦，因為我知自己廣東話都未麻麻，你講麻麻地啦。唔緊要，我會教你嘅。好，你真係教我。我真係教你嘅。你唔好呃我。真係好想咧有自己嘅歌啦，好希望可以出到碟。咁我希望今年可以係超級專注做音樂咯，無論係出一隻好好嘅碟啦，同埋我自己又可以寫多啲歌咯。我咧就已經搞緊㗎啦，即係啲音樂啊嗰啲音樂搞緊，咁就希望今年可以出隻 EP 出嚟咁樣啦。今年可以順利畢業啦，之後就都係同佢一樣，都係音樂上面有更加好嘅發展嘅。咁祝大家都願望成真啦！好嘢！心想事成。